好熱啊，唔開胃啊！今日咧教大家做一個菠蘿牛肉。首先我哋將啲牛肉醃一醃佢，蠔油、生抽、鹽、花生油撈勻佢。我哋備翻個料頭：蒜蓉、蔥白、彩椒粒、芝麻、嗌椒粒。將燒熱咗個花生油俾落啲料頭度，蘸一蘸佢，將佢啲香味激發出嚟。再加翻啲蠔油、檸檬汁撈一撈勻佢。將啲菠蘿切成片狀，起鑊燒油，牛肉落鑊煎至9成熟。咁樣就得啦。切好片嘅菠蘿，將佢倒落啲牛肉度，再加埋頭先調配好嘅醬料，最後俾埋啲芫茜落去炒勻佢，一個非常之開胃嘅菠蘿牛肉咁就完成啦。正唔正？想唔想食？呢個嘢呢，我哋就攞嚟拌飯噶啦，保證可以食3碗飯。呢一個組合穩陣過打風啊！薯仔炆豆角就係呢幾樣材料啫，好簡單嘅。薯仔買翻嚟呢，刨咗皮之後呢，我哋就切成大概咁長咁嘅段。啲豆角呢，就係買翻嚟洗乾淨之後呢，就搣成大概咁長到就得啦。一個料頭，蒜蓉加少少小米辣，我哋先調好個汁啦，大概咁多嘅蠔油、生抽，俾2匙羹，我哋俾少少胡椒粉、味粉、鹽、少少糖、雞粉大概咁多。之後我哋就俾大概咁多倒熱水落去攪勻佢、沖勻佢，陣間攞嚟用噶啦。攪勻咗之後咧就得 OK 噶啦。我哋首先咧燒油，個油溫咧唔需要去到太高嘅，個油溫我哋大概咧係去到100度左右到啦，即係個邊嗰度微微有少少白煙起就得噶啦。我哋先炸咗啲豆角。保持大概係中火咁樣啦。大家喺屋企如果唔知道油溫點控制嘅，就睇下個樣啦，大概係咁樣起泡咁。炸到佢嘅顏色咧，而家有少少變有微微咁，有帶少少黃咧，我哋就可以撈起嚟噶啦。跟埋啲土豆再炸埋佢。呢個土豆咧，我哋稍為要炸耐少少。我哋炸到咁樣，基本上都得噶啦，可以倒出嚟備用噶啦。落油，將個料頭爆香。爆料頭嗰時咧，我哋唔好咁太過猛火啊，埋啲蒜蓉好易燶嘅。之後咧，你可以俾埋落去啦。兜佢2下之後咧，頭先嗰啲汁咧可以俾埋落去，我哋炆一炆佢。我哋埋少少呢個生粉片。OK， 完成。哇，正！大家豆腐又食得多啦。今日我又教大家整一個比較特別少少嘅京蔥炆豆腐。今日我哋用到嘅材料係用嚟做滷水嘅老豆腐，我哋唔使切嘅，將佢一嚿嚿用手搣爛嘅就得啦。呢度大概咁大嚿到。買翻嚟嘅京蔥，我哋斜切大概咁厚到，切成一段段。跟住我哋先調好一個醬汁，生抽、少少老抽、蠔油、少少糖、少少鹽、椒粉，另外再加少少水落去，將佢調一調勻。起鑊燒油，我哋首先將呢啲京蔥炸一炸佢金黃，咁就 OK 啦。撈起嚟先，豆腐落鑊煎一煎佢，煎到咁嘅樣，啲豆腐有少少微微金黃，我哋將佢倒出嚟，俾埋啲頭先炸咗京蔥嘅油，豆腐落鑊，俾埋啲醬汁落去，炸好嘅京蔥，炆佢大概1分鐘，京蔥俾埋落去，埋少少芡，兜佢2下，出鑊。呢一個京蔥燒豆腐咧已經完成啦，正唔正？想唔想食？哇！今日咧就教大家煮一個沙姜焗乳鴿。蠔油、生抽、糖、祖傳鹽焗雞粉、胡椒粉、黃薑粉、生粉，撈勻佢。花生油封面，醃製20分鐘。落油，落鑊煎至金黃，大概煎至7成熟。花生油起鑊。蒜子、沙姜、紅蔥頭，爆到佢出味，擺靚佢。冚蓋之前，我哋再俾少少黑胡椒碎灑喺個面度，落埋啲米酒，中小火焗佢大概10分鐘，夠鐘開蓋。哇，正！沙姜焗乳鴿咁就完成啦，想唔想食？今日嘅重頭戲嚟啦，教大家整一道大人細佬哥都好中意食嘅茄汁煎蝦。買翻嚟啲蝦，我哋先處理一下，剪咗個頭，呢啲腳，再喺個背嗰度開咗佢。陣間我哋仲要洗嘅，開好咗背之後咧，我哋將嗰啲蝦線搣一搣出嚟，
沖一沖乾淨佢。啲蝦洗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先擎一擎乾水，跟住落嚟我哋先調埋嗰個醬汁。我哋用到個調料有糖、鹽、番茄醬。番茄醬呢，我哋到時候一定要落翻少少鹽，係一定要有鹽味落去中和佢嘅。仲有呢隻茄汁，茄汁我哋可以提一提先，咁嘅份量，我大概俾咁多鹽、糖，睇個人好味啊。如果中意食甜啲嘅，可以俾多少少茄汁，倒埋落去，剝口衣之後，輕輕拍一拍拆佢就得噶啦。洋葱呢，我哋切成咁。主要攞佢個香味，擎乾水之後呢，我哋再用吸水紙將佢水分吸一吸乾。吸乾水之後呢，我哋再俾埋啲生粉上去，全部將佢灑兜一兜勻佢。俾油起鑊，我哋依家先煎一煎啲蝦，呢啲好快熟嘅，大概煎佢3幾分鐘就 OK 噶啦。煎到佢兩邊金黃，俾埋頭先嗰啲料頭落去撈埋一齊，俾埋啲汁落去，將佢撈勻，搞掂，上碟。煎餐不簡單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家常嘅栗子炆雞。我哋用到嘅材料呢，呢度有半隻雞，先得栗子。栗子呢，我哋買翻嚟之後呢，要用熱水焯一焯佢，將佢表面嗰一層皮呢搣咗佢。搣完之後就咁嘅樣噶啦。呢啲料頭呢，就有啲薑蒜啊、蔥花啊，呢啲都係舊年剩落嚟嘅冬菇。少少2、3粒冰糖。斬好啲雞呢，我哋用熱水輕輕拖水佢，咁樣定型就得噶啦。主要係去一去啲浮沫。熱鑊起油，就將啲料頭爆香佢，加埋啲雞落去，炒乾嗰啲水分，煎一煎香佢。舊年嗰啲冬菇啦，可以俾埋落去啦，一齊炒埋佢。跟住我哋可以調味啦，蠔油、你哋啲味粉、鹽、生抽。炒匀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落水炆噶啦。跟住啲栗子可以俾埋落去啦，啲冰糖俾埋落去，我哋大概中火咁炆佢7、8分鐘都 OK 噶啦。俾埋啲蔥花啦，咁啊菜就完成啦。講個食薯片好食到癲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呢炝拌三絲。咁我哋用到嘅材料呢，有土豆絲。呢啲土豆絲呢，切好咗之後呢，我哋要浸一浸水，將佢表面嗰啲澱粉去一去佢，再搭啲紅蘿蔔絲啊、萵筍絲啊、蒜蓉呢啲辣椒粉、五香粉、鮮花椒同埋呢個辣椒乾。土豆絲呢，我哋要用熱水焯一焯佢同埋啲紅蘿蔔絲，呢啲大概浸佢1分鐘就熟噶啦。焯熟咗之後呢，我哋過一過冷河，咁樣會令佢更加爽脆啲。等佢完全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倒出嚟，可以備用啦。萵筍絲俾埋落去撈埋一齊，我哋跟住呢就俾埋頭先嗰啲配料，辣椒乾、鮮花椒、五香粉都俾埋落去，辣椒粉，仲有啲蒜蓉。我哋依家直徑飆啲熱油散佢，之後嗱臨冚埋個蓋，焗佢1分鐘。跟住我哋再簡單調個味，呢隻薄鹽生抽呢。我哋可以俾大概2匙羹，再俾啲陳醋，陳醋我哋大概俾1羹咁啦，再俾少少呢啲咁花椒油，大概咁多倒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咧用筷子將佢炒勻佢，將佢撈勻啲味。呢一個咧就屬於重油重味嘅，就適合啲中意食重油重味嘅朋友噶啦。擋個嘆冷氣，今日教大家整一個可樂蝦仁。呢啲處理好嘅蝦仁呢，我哋落少少薑落去，再俾少少料酒落去，去一去腥，醃製佢10零分鐘咁啦。醃好嘅蝦仁，熱水焯一焯熟佢，焯到佢定型，大概係8分熟到就可以倒出嚟得噶啦。好，一個蠔油，1羹白糖，番茄醬都係1羹咁上下啦。呢啲咁嘅可樂，我哋倒一卷落去，差唔多1罐啦。要睇啲蝦嘅份量，咁大概就 OK 啦。一開始大火收佢，我哋依家收汁大概收到咁嘅樣，咁嘅濃稠度，我哋就可以加芝麻落去啦。啲蝦仁咧可以俾埋落去啦。啲汁呢基本上都乾晒啦，可以上碟。
台爆飯睇到都見光死。今日用到嘅材料咧，蝦仁、雞蛋、紫菜同埋呢個白芝麻。啲白芝麻咧已經炒過噶啦。蝦仁咧，我哋切到咁大粒到就得噶啦。蝦仁咧，我哋俾少少料酒落去，再俾少少胡椒粉、鹽，加少少生抽，為咗去一去腥咧，同埋俾佢有啲底味。我哋醃佢幾分鐘就得噶啦。紫菜咧，到細火，將佢慢慢烘乾佢。烘乾之後咧，陣間仲要整碎佢攞嚟備用嘅。我哋烘到大概咁嘅樣就 OK 噶啦。有少少焦焦地，煎好之後咧，我哋將佢搣碎。熱鑊凍油，我哋先炒一炒啲雞蛋先。雞蛋炒熟咗之後咧，我哋將佢整細嚿少少，整碎啲，裝起身備用。熱鑊凍油，啱先嗰啲蝦仁咧，已經醃好咗噶啦。我哋依家就爆一爆熟佢。再俾埋一齊，再爆一爆香。頭先啲紫菜咧，可以俾埋落去啦。芝麻都俾埋落去。我哋煲好嘅靚米飯，俾埋落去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調味啦，生抽，俾少少老抽，搭色，蠔油。再加翻少少糖，中和一下，跟住我哋可以將佢炒勻佢啦，所有材料一齊撈勻佢。